日咧去咗 Liberty 嗰度買嘢啦，咁就買手工用品同埋啲 designer 嘅 houseware， 咁又唔係好貴啫喎，即係有平有貴啦當然，但係咧係我亂咁喺蘇豪區求其行咁樣見到嘅，咁啊又唔錯喎。亂咁行又可以見到一間想去嘅百貨公司，佢有幾層都好貴嘅啲 brand， 但係就手工用品好齊全。我今日呢冇睇過班次，咁啊半個鐘頭到一班車。而家我喺呢個我最熟悉嘅 Brighton 車站度等車。啱啱對面去倫敦市中心嘅呢嚟咗班車，所以呢冇晒人。而家個月台呢係得我一個人嘅。咁我頭先上咗去，佢最好就係有一樣嘢呢，就車站嗰度有間小食 coffee shop 咧，細細間啦。如果你 miss 咗班車同埋佢入閘機，佢冇入閘嘅，佢就咁拍個機，你隨時可以出閘嘅，即係冇閘啊，就有架機喺度，咁你又俾錢就得㗎啦。咁樣咧，咁啊行翻上去買個 croissant 食下咯，食完嗱而家仲有10分鐘，睇下先。而家大家睇下個牌，行翻近啲先。仲有10分鐘到有車，咁都唔係好耐嘅。等火車去郊區嚟講嚇。好啦，我等車啦。我而家到咗溫莎等緊朋友啊！有隻天鵝好靚啊，我最中意天鵝噶啦。嗱，而家我就喺溫莎堡嗰度啦，陽光超好，睇個天幾靚。我哋行去英女王個 chapel 嗰度喎，咁我同我朋友一齊啦，佢唔上鏡嘅。我今日搭咗快車，我而家就上呢間學校。架車其實好快到咗嘅，但我又蕩失路啦。好啦，我而家要上堂啦。我哋啱啱探訪完出嚟啦，咁咧而家就翻屋企途中。咦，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地圖喎。頭先就係喺呢度呢區啦。我哋而家啲老人家好中意我畫嘅畫啊，連佢老細個 manager 都好中意啊。遲啲出咗
news 咧就 news report 就話俾大家聽啦。今日本身日頭天氣好好嘅，而家咧都晏啊，所以後天黑陰天啊。好，今日好開心啊！啲婆婆有個 sister 嗱，我已經係隻 doggy 先。今日個 sister 咧就同我祈禱喎，好靚女嘅佢。我遲啲唔出得佢哋個樣嘅。想揾我畫嘢就去我網站啦嚇。好啦，我而家啱啱去完Museum，聽日就返香港啦。睇下夜景西倫敦嘅。係咪讀 T 啊？定 T 啊？我成日都讀錯呢個字嘅 TATE，好簡單嘅字，但係唔識讀。T 泰特 Museum Modern 好多嘢睇，仲影咗相，仲買咗 souvenir。聽日晏晝就返香港啦。睇下對面嘅 building 先。而家8點幾啦，而家夜晚黑。咁樣呢，9點半先有火車，但係其實我係要行10幾分鐘先可以去到火車站嘅。但係去到火車站又要行10幾分鐘，所以早啲出去啦。因為Museum我會再嚟啊，好多嘢睇下，對面啲風景幾靚。而家冇落雨 ，very good。好啦，我最後一輯 London Fog。就返到屋企先拍啦，拜拜 London。賓至如歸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你睇下呢個環境就知道我返咗嚟香港啦。其實我返咗嚟香港已經3個禮拜㗎啦。我係 exactly 3個禮拜，所以我今日咧有少少強迫症咧，一定要喺星期一拍嘅，因為我係2月23號星期一翻嚟香港嘅。咁翻咗嚟香港咧，又做咗好多嘢啦，我已經點解做好多嘢咧？首先報告下我翻咗嚟香港呢3個禮拜做咗啲咩嘢啦。其實喺英國都係3個禮拜，但係喺香港係3個禮拜。點解啲時間過得咁快嘅？點解3個禮拜原來係過得好快，以為好耐咁樣？嗱，我想講翻嚟先。就首先我就參加咗一個漫畫比賽，就畫咗10幅漫畫，就試畫嘅啫，試畫即係入圍有機會出書啦。咁我就哇，真係超級希望，好感恩啊！真係好感恩啊！開頭咧係3月1號截止嘅。咁我2月20幾號翻嚟，23號翻嚟，我喺英國嗰邊咧就寫咗個故事大綱咁樣啦，即係嗰個故事啦。但係基本上我係一幅畫都未畫過㗎，但係就諗一諗點畫啊，點 present 啊咁樣，因為喺人哋屋企又唔得閒，又嘢，即係其實我開頭諗住係用 iPad 畫㗎。點解知 finally 咧？我翻嚟香港咧，我係用手畫嘅咯。其實有啲圓圈啊，我走去買咗嗰啲界圓圈嗰啲界刀嚟界咁樣畫咯。希望敬請期待，希望入圍啦，唔知㗎。係我未講完，佢本係諗住3月1號截止嘅，後來 delay 喎，啲人臨尾嘅趕工趕唔晒，咁啊延遲到1個禮拜。就3月9號，1個禮拜有多1日咁樣啦。咁我就 submit 咗啦。同埋我有2個學生要考試呈分。咁我有一個就蠢啲嘅，咁就都考完試啦，即係翻嚟即刻同佢補課啦，唔係補課，即係上堂啦，即係要。咁啊啱啱就做咗呢2樣嘢啦。跟住我要上法文啦，咁我法文又要溫習㗎，唔係就咁上㗎嘛，咁就咁上你不如唔好上係咪先？咁我又要溫習啦，溫我哋法文啦。跟住咧
仲有一樣嘢就係、後來我冇話，我先前嗰個 video 冇話我寄賣咗啲書仔喺英國嘅書店嘅，跟住我發現英國嘅書店有，即係我 follow 佢哋 IG 啦，當然，咁樣咧就有啲 message 就有個 application 好大啊，呢個我要使啲錢嘅，就係一個 art book 嘅 fair 嘅4日。喺阿姆斯特丹，跟住我心又係阿姆斯特丹，我啱啱喺阿姆斯特丹轉機，跟住咁啱又係阿姆斯特丹，咁係9月嘅，咁我咧佢個 deadline 就4月6號就要 apply， 所以咧我每本書仔，即係我冇理由淨係買一本書，我開一個攤位，我半張台都好啦，咁啊但係我買一本書冇可能嘅，我梗係買幾本啦，咁我要 submit 啦，咁我要。但我 idea 咧，哇如泉湧啊，係咁諗好咗，諗已經好，即刻諗到好多 idea 咯。咁呢啲咧我就遲啲再拍片講啦，唔好喺呢條片度講啦。咁總之我又要講另外一個 deadline 啦，跟住我參加咗3日嘅 workshop 啦。過2日就參加，我而家好驚啦，因為一早起身，但係我喺英國又得嘅喎，唔知點解咧？啊，俾啲嘢嚟睇下，我係要走開一陣間。嗰陣時咪喺度畫咗呢啲咁樣嘅，買咗啲書嗰陣時喺英國都有畫嘅。咁樣咧，我翻嚟整理過去啦。譬如呢啲咁樣，大家睇過啦嚇，即係先前咁樣畫啊。有啲係畫我朋友啊，有啲係我上堂。咁我翻嚟有呢本我就喺我朋友嗰度用晒佢支漿糊筆，將我啲即係就嚟走就係離開倫敦嗰陣時候，我就黐晒落去啦，因為嗰啲畫好大咁，我剪細住我張，跟住翻到嚟又將即係呢啲係上堂畫噶啦，跟住呢個係最後一張啦，跟住呢啲係我先前啱又係 A5 size 嘅畫喺嗰間 Host Cafe 嗰度畫嘅，咁我黐翻落去啦。呢啲啊之後畫噶，有啲送咗俾我朋友。嗱呢啲咧。就係我喺英國嗰陣時候有個 schedule 嘅，即係今日去邊，咁我咧就翻嚟咧攞啲 memo 紙，啲 memo 紙幾靚啊嗬，咁啊就即係做翻個 diary 咁樣咯，即係我嗰日去咗邊度啊咁樣啦，跟住咧仲有啲就係我開頭有寫日記嘅，但係我寫咗幾日咋，我寫日記有啲唔出得街嘅，不過你都睇唔到噶啦，我估你冇理由真係放大嚟睇係嘛，咁啊有啲咁樣。呢個係我朋友，就係我自己寄俾自己嘅 postcard 啦，跟住我朋友個女畫嘅，幾靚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盧之瑜，我 post 你張嘢出嚟啊！你記住睇我㗎，我依家叫你睇啊。跟住做翻啲，我本身仲想，其實我嗰陣時我冇話我啱啱嗰條片話我去聽 Modern Museum 嗰度。其實想畫畫嘅，但係太多嘢睇啦，咁所以咧我係 home 咗個 page。其實我仲想畫畫㗎，我仲想補翻少少㗎。究竟我補唔補到咧？遲啲喺個 shop 嗰度話俾大家聽啦，費事再拍長片啊。咁啊，圓滿結束啦。同埋我去咗老人院嗰度就係真係，我之後就好 sweet 啦。我將老人院啦、朋友啦。即係影咗啲相咧，跟住我就 print 翻張即影即有相。其實我係買咗個即影即有相機，係 digital，但係又 analog 編翻出嚟嘅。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影相冇 iPhone 影得咁靚，咁我不如用 iPhone 影都係當佢 printer 啦。printer OK 喎 fine 喎，我覺得幾好啊！即係睇張睇相同埋佢，因為佢嗰個墨水係唔同你。去嗰啲相鋪編張 digital 太清楚，佢啲朦朦地咁樣，我覺得好好咯。我今次都唔想講太耐啦，其實我已經講咗7分幾鐘啦，我又只係諗住講好多嘢。因為我先前拍嗰啲片咧拍得太長咧，冇人睇。嗱，如果你哋第一次睇咗第1集嘅 vlog 嘅咧，唔該你追埋第2集同埋第3集。而家係 Salami 最後一集，好，拜拜。希望我有阿姆斯特丹，如果得啊嚇，唔知，好，拜拜。